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希，歡迎嚟到我哋1年1度嘅家居展。我哋嘅攤位係 1A2ZD27。哇，今年我哋帶俾大家好多優惠同有啲新品嘅展示。Let's go！ 即刻帶大家去到第一站。哇，睇下我哋油壓鑽嘅測試比較。我哋準備咗一嚿石屎、一個油壓鑽帶集塵器同埋冇集塵器嘅分別。即刻過嚟呢度試下啦。再嚟，我哋嘅第二站呢度有支135嘅電批同埋吹風槍俾你試。哇！我哋今次家居展直頭大劈價，135兩電一沖，我哋380蚊，仲要送你一盒批嘴，加多220蚊有支吹風槍嘅正機啊！你話抵唔抵啊？好，再嚟呢度睇我哋呢套 135M 係全香港率先發售㗎，過嚟家居展就有得買㗎啦，有4個唔同嘅頭。仲有兩套135同埋132嘅皇馬版，現場我哋賣都會送你一隻皇馬特別版嘅保溫杯啊！你話靚唔靚啊？哇！大家關心咗好耐嘅釘槍，我哋家居展會率先預售嘅。除咗 Watts 之外，我哋仲展示咗德國嘅 Pika 工程筆同埋 V 下嘅絕緣工具，大家一齊可以過嚟睇下啦。仲有我哋 Toomex 嘅快扣工具袋，任君選擇。哇！仲有我哋 Toomex 今年嘅風扇衫，我哋準備咗好多唔同嘅衫嘅款式同埋風扇嘅顏色俾你揀。記得我哋嘅攤位係 1A2ZD27，快啲過嚟試玩啦！拜拜。